大家好，我係黃麒泰物理治療師。今日咧亦都想同大家分享咧一篇我幾年前啦，曾經喺一個醫療雜誌上邊咧，分享過叫做退化性痛症綜合治療嘅一個文章啦。咁雖然咧呢個文章已經係2022年寫嘅，咁其實一路咧有好多人士咧，佢同我反饋翻咧，佢覺得我呢篇文章講嗰個重點咧係非常之有用嘅。咁裡面大概係講咗啲咩咧？即係話一個痛症治療咧，其實咧除咗咧係要兼顧到咧點樣去消炎啊，或者做物理治療啊，或者靠藥物去幫助控制個病情之外咧，其實另外一點咧就係話我哋點樣改善到我哋細胞自己嘅代謝嘅能力，同埋咧修補嘅能力。咁當年咧亦都有個概念就係話我哋除咗真係做治療以外，要食一啲補充品啊。咁而家好多市面上都好多新嘅補充品咧，係越嚟越即係一啲新嘅科技。咁當年嘅時候咧，我哋講緊啦，用 NMN 啊，用一啲新嘅一啲叫做加強我哋身體抗氧化能力嘅產品。咁而家咧，我最近市面上亦都發現有啲新嘅產品，想同大家講一講佢嘅內容嘅。咁以往咧好多時咧食一啲補充劑嚟講咧，我哋關節嘅話咧，好多時都係一啲叫做 glucosamine 啊，類似嘅一類型嘅產品啦。咁一啲嗰一類嘅比較多啦。咁但係而家我發現原來最近咧有一隻咧係市面上咧德國嘅技術，咁一個專利嘅技術啦，佢叫 Forty Gel 啦。咁呢個 Forty Gel 係一種即係都係營養嘅成分嚟嘅。咁呢個成分咧，其實佢就針對咗軟骨上面嘅嘢。咁呢個技術咧，其實咧佢裡面咧點解個特別之處咧，就係話佢有個技術叫做咧bioactive 嘅 collagen peptide。咁我哋中文可以解讀為一個即係生物嘅多樣性嘅一個骨膠原嘅一個肽嘅一種成分。咁呢啲佢嘅 bioactive 嘅意思咧，其實咧就係話本身佢有一個水溶性嘅一個獨特嘅技術，同埋咧可以咧叫做咧有一個細分子嘅技術。咁呢個細分子嘅技術咧，當然聽落就係話越細嘅分子咧越容易俾我哋嘅去吸收啦。咁我哋譬如食咗落去之後咧，可以咧好快咁樣俾我哋嘅腸道吸收咗。咁 bioactive 嘅意思咧，另外一個意思就係佢有個靶向性、導向性。咁靶向性、導向性嘅意思就係話咧，食咗落去我哋嘅身體之後咧，點樣可以咧送到去我哋有發炎、有需要修補嘅軟骨組織上邊，去修補我哋需要修補嘅地方。咁唔會話去咗其他冇用嘅地方。咁呢一個咧就係佢嘅特性，呢一個其中一個成分啦。咁原來咧呢一個德國嘅技術咧，佢仲有一隻嘅新嘅成分咧，呢個成分咧我都特別欣賞嘅嚇，因為咧佢除咗嗰個 gel 之外咧，就有一個叫做 Tendo Forte 嘅一個成分，亦都係專利嘅喎。咁嗰時咧，我哋做一啲即係食一啲補充劑，除咗修補軟骨之外咧，其實好多時忽略咗咧我哋啲筋啊，所謂我哋嗰啲韌帶啊，嗰啲肌腱啊，咁呢啲咧我哋中國人咧統稱為筋。咁呢啲筋咧同我哋軟骨又唔同，因為軟骨我哋吸震嘅，咁但係咧筋咧就愛嚟確保我哋嘅關節有活動能力。咁嗰時如果退化發炎嘅時候咧，呢啲筋啊都會出現黏連或者咧硬化嘅情況。咁變咗咧就冇乜彈性，咁你會見到就話退化關節咧，除咗痛之外咧，就係開始個關節活動唔得，活動唔夠咧，除咗佢個裡面嘅關節液唔夠咧，就係因為啲筋緊咗。咁呢一隻嘅 Tendo Forte 咧，呢一個成分咧，佢係針對韌帶同埋啲肌腱嘅。咁你見佢成個邏輯咧，都係為咗咧我哋嘅身體嘅一啲韌帶啦，點樣去幫助佢咧增加翻佢嘅活動能力嘅。咁佢曾經都做過一個好專業嘅測試咧，就係咧擺喺我哋嗰個即係點樣去用我哋嗰個阿基里事件。呢個阿基里事件咧，好多時咧做運動員啊，或者好多時咧啲退化性嘅情況咧都會出現喺呢個阿基里事件嗰度。咁佢呢個阿基里事件做嗰個研究咧，食完之後咧，亦都咧可以咧大大咁樣提升翻阿基里事件咧佢嗰個彈性活動能力。咁呢一個咧係一個非常之唔錯嘅概念。咁如果市面上咧，其實咧有啲產品佢都會將呢兩種嘅概念擺埋一齊咁除咗去增加翻生軟骨能力之外咧，可以咧提升埋我哋筋嘅彈性同埋活動能力，令到咧確保翻關節咧
可以咧喺個即係抗退化或者咧 regain 翻重塑翻我哋關節裡面嘅一個活動嘅功效之外咧，做咗好多功夫。咁我覺得如果有呢一種嘅產品咧，我都極力去推介俾大家可以了解下，多啲去認識下呢個最新嘅科技點樣可以幫到大家咧喺呢個關節護理上面咧做多一啲功夫嘅。